等你说声爱我，给我一份承诺，不要让我生命再迷惑。爱我，等你说声爱我，不要做着沉默，压抑不好过，请你在乎我。只要你爱我，请你承认爱我，我要让你快乐，剩下的旅程要你陪着我。先生，呢度風景唔錯係嘛？企喺全香港最高嘅大廈頂樓望落去，啲風景真係完全唔同。咁興建頂樓觀光平台嘅計劃，你認為可行嗎？呢一個建議唔錯，喺度搞個觀光平台，的確係獨一無二。咁蘇總方面，放心啦，蘇總同佢女女去咗環遊世界，呢個 project 唔使驚動佢噶啦，我遲啲俾佢答覆你。多謝晒。唔使。點啊？中唔中意我搵呢個地方啊？4個字，無懈可擊。我約咗必然飲嘢啊，有冇興趣一齊啊？哎呀，唔好要我做電燈膽好唔好啊？點啊？做咩啫？仲掛住高爽啊？快啲走啦，人哋等你啊！好啦，咁我走先啦。拜拜。拜拜。
喺呢一年裏邊，香港變咗好多，而我咧喺商場上為人處事都精明咗，唯一冇變嘅應該係對阿爽嗰份感情，我仲係好掛住佢，但係唔知道我哋仲有冇機會再見。浩文，你是一份久违的默契，好熟悉，好亲密，就像附近的空氣，也許跟你我好唔捨得呢度啲星星。溪上擦身的風景，規劃該走的路徑，你就是我生命的星星，我哋一齊去個月，好嗎？愛情是友情，卻不是太輕